Hello，大家好，我係莎莎。今日咧就配合今年係兔仔年，咁我就設計咗一個好簡單嘅 Q 版兔仔美甲。順便咧有兩個主題係想藉住呢一套美甲去同大家介紹下嘅。但係因為片長關係啦，如果一次過講晒咁多樣嘢嘅話咧，條片可能會去到成個鐘頭都未講完，所以我會分開上下兩集拍啦。上集咧我首先會 focus 手指公呢個大蘿蔔同埋食指或者尾指嘅呢一個小小蘿蔔。另外咧佢哋會用上呢一個嘅 decorative， 我就有呢個綠色啦，同埋用上咗呢個 top coat。之前 Daiso 嗰個 gel nail 賣到好行嘅時候咧，好多人都話買唔到，有啲人就 suggest 喺樂安都有一個牌子，都係28蚊嘅咋，就係講呢一個。咁我就入手咗幾支嚟，想試下同 Daiso 嗰個 gel nail 比，到底邊個好啲咧？咁所以我就利用佢咧畫咗呢一個嘅兔仔美甲。到片尾咧，我亦都會 comment 下到底 decorative 呢個甲油 gel 好冇用嘅。咁好啦，事不宜遲，我哋就先入正題啦。首先第一個咧就畫咗手指公嗰個大嘅蘿蔔先啦。咁蘿蔔咧，我會用上 Daiso gel nail 嘅呢一個42號 Peach Orange。check 過幾個色之後咧，我覺得呢一個比較似翻金筍嗰個顏色。咁油嘅位置咧都係近中間啦，兩邊唔好油到，然後高度咧就約莫係60度啦，即係1、2、3、4、5、5份你搽3份度嘅一個高度。然後咧就再用呢個嘅點珠筆去幫你塑造翻嗰個蘿蔔嗰個形啦。咁我哋又係用呢個一貫嘅打圈手法啦，咁就令到條蘿蔔咧個頭係圓啲，同埋稍微闊少少，下面係要有少少斜咁樣收翻落去嘅。係啦，咁呢個過程係要啲心機同時間，大家慢慢雕琢下嘅。大概整一個圓圓地嘅頭啦。如果你嗰個指甲本身係一個鵝蛋型嘅話咧，出嚟嗰個蘿蔔形就會更加靚啦。因為你係咁樣收落去咧，就更加似蘿蔔尖尖地咁樣啦。咁然後去到指尖呢啲位咧，就記住都要填補翻嗰個橙色嘅部分啦。如果唔係一甩嘅時候，就好容易見到你嗰個指尖係透咗個底色出嚟噶啦。OK， 咁畫好咗之後咧，我哋先照一次燈先。好啦，你就睇下覺得嗰個橙色夠唔夠實啦。咁我而家呢個目測落去咧，我覺得都 OK 嘅。如果唔夠嘅咧，你可以再補多一層橙色上去，照一照燈先繼續畫咯。接住就畫翻佢上面嗰個綠色頭，好似畫一個小手掌咁嘅。咁我就會先喺我預想嘅頂嗰度點一點啦。然後左右兩邊會稍微低少少，係啦，mark下位嘅啫，大家唔使太緊張，因為你跟住填色啊嗰啲可以慢慢再微調嘅，大概咁樣3點啦。咁然後咧會喺佢哋兩點嘅中間嗰度點，大概一個咁樣嘅 area 啦。咁然後咧我就填滿佢咯。咁我先係將呢兩點連埋先，然後咧呢兩點又連埋啦。咁跟住呢點咧就大概咁拉去中間，咁就有3條毛出咗嚟啦。咁然後我哋就將呢3條毛畫粗佢 ，keep 住係用呢個打圈嘅手法。咁去到個底咧，我就會連埋佢哋嘅。咁同埋去到個底嗰位咧，可以畫稍微圓少少，咁就似翻個蘿蔔個頂啦。咁然後中間呢個我覺得想佢圓啲，我就再點圓啲咯，就蘿蔔個形就出咗嚟噶啦。咁如果你覺得個頂太細嘅，你可以再畫粗少少嘅。咁然後通常你見啲人畫 Q 版蘿蔔咧，咪側邊會畫翻幾條紋俾佢嘅。咁我個做法咧又係啦，先用點嘅方式 mark 咗位先。咁點完 OK 啦，就打橫掃開佢。盡量就水平啦，如果真係唔得嘅話咧，都唔使太緊張，因為 Q 版嚟噶嘛。就唔好一下太多顏色啦，驚佢哋3條會黐埋。好 OK 啦，咁畫完
就可以照燈啦。好，照完燈咧，咁我就會搽呢個 Decorative 嘅 Top Coat，用嘅方法一樣啦，都係薄薄地搽一搽，然後照60秒嘅啫。咁今次特登搽 Top Coat 俾大家睇，就係等大家可以睇下佢嗰個 texture。你見到咧 Decorative 呢隻個 Top Coat 咧，其實都幾流質下嘅，大家見唔見到？佢唔係好黏，相比 Daiso 嗰個咧，佢流動性係比較大好多嘅。你掃上去佢好快就會流平咗，唔會見到嗰啲一條條嘅掃痕咯。咁但係其實我之前已經試用過，我就覺得佢就真係好透薄。簡單啲嚟講，有一種搽咗好似冇搽嘅感覺。咁啊，搽好咗之後，我哋照燈。好，咁上完 Top Coat 照咗60秒之後咧，呢個就係完成版嘅手指公啦。跟住就到食指同埋手指尾嗰個蘿蔔仔啦。咁蘿蔔仔畫嘅手法咧，其實同以前畫過幾次嗰個心心係好似嘅，不過今次咧就係上下兩點。咁我就會喺想要蘿蔔嘅位度先點一點啦。記住唔好太貼近個邊喎，因為你個蘿蔔仲有個頭噶嘛。咁你留翻啲位俾個頭。咁然後咧低少少再點一點。咁同樣啦，低啲我會有第二個蘿蔔咧，我又係先點上面，再點下邊，跟住左邊又係另一條蘿蔔仔，所以就點兩點。等自己記住，即係大概呢3個位會有3條蘿蔔咁啊。即係唔會太逼啊，上下左右 OK 嘅話咧，咁我哋就連埋佢啦。咁點粗少少，等佢可以有一個倒三角。最後咧拉到個尾嘅時候，我哋就記唔記得第一次畫怪獸公司剔嗰隻牙仔啊？咁就會用一個輕輕剔起嘅手法畫翻蘿蔔個尖尖出嚟。咁因為今次係一條蘿蔔咯，即係唔係嗰隻牙咧，咁所以個尖都唔需要真係去到吉死人。大概畫咗3個形出嚟啦，咁你可以再諗諗，會唔會覺得啊想佢再肥啲嘅，你咪上面畫粗啲咯，或者你嫌條蘿蔔唔夠長，你想佢再長啲嘅就可以拉長少少咁樣。咁就慢慢去微調出你想要嘅蘿蔔仔。第一條我就 OK 咗啦。咁然後我就畫埋另外嗰2條啦。咁就大概畫咗3條蘿蔔出嚟啦。咁然後咧，因為畫開橙色啊嘛，我就順便想點埋啲小波點點綴咗先嘅。咁就約摸喺即係蘿蔔對應嘅高少少嘅位，點翻3個橙色點點，等佢冇咁寡嘅啫。點完咧，我哋就照個燈先。好啦，咁我哋就畫埋嗰個蘿蔔頭俾佢啦。咁蘿蔔頭嘅方法咧，其實即係畫一個好肥嘅心心，即係都係點2點啦。咁但係咧，今次呢2點就會肥啲嘅。好，咁點完之後咧，就拉翻佢去中間啦。咁因為個頭好細嘅啫，所以就我都係用輕點嘅方式。如果覺得顏色唔夠，就可以稍微點多少少啦。好，點完之後咧，我哋又可以去照燈啦。好，咁畫好晒啦，上埋 Top Coat啦，照咗60秒啦。咁呢個咧就係完成版嘅食指嗰個蘿蔔仔啦。咁就嚟一個上半集嘅小總結先。咁試咗 Decorative 嘅呢個 Evergreen 嘅顏色啦，唔知大家覺得佢呢個色靚唔靚呢？其實我自己就幾中意呢個色嘅本身嘅，因為佢比起 Daiso 嗰個36佢嘅 Green 咧，更加接近呢個 Evergreen 嘅感覺。比起 Daiso 嗰個咧，佢會稍微深少少，更加有一個青綠色樹葉嗰個感覺啦。咁但係咧，其實佢同佢嘅樽身真係好唔似嘅。佢樽身就同 Daiso 嗰個一樣啦，係一個好標準嘅個墨綠色嚟嘅。但係佢出到嚟咧，其實我覺得可以叫色差噶啦，都幾嚴重下。咁同一個問題咧，其實喺佢其他嗰啲顏色膠都一樣嘅。當初我買呢個3蚊 Pink 嘅時候咧，我就係諗住佢呢個橙色可以俾我攞嚟畫嗰個蘿蔔啦。咁但係出到嚟咧，其實佢個名都改得冇乜錯嘅。其實佢係一個比較偏沙文嘅 Pink，佢嗰個粉紅色嘅
元素係幾重㗎，咁所以我後尾試完嗰個色板之後，我就發覺佢做唔到紅蘿蔔，咁所以我就用翻 Daiso 本身嗰個 Peach Orange 啦。呢個 Salmon Pink 咧，其實比較偏向一個珊瑚粉嘅顏色。我買嘅時候佢有個盒㗎嘛，個盒同個樽身呢一個貼紙嘅顏色係一樣嘅，咁但係就同佢個實物都幾大嘅色差咯。同樣啦，另外呢兩支即係呢個 Rose Beige 啦，同埋呢個 Warm Grey 咧，色差都係好嚴重嘅。Rose Beige 就係我本身希望佢會更加近啡色 beige 嘅感覺啦，但係出乎意料地係有少少偏向咗酷通嘅一個啡啡地有少少偏紫嘅一個顏色。咁而呢一個 warm grey 亦都係啦，冇諗過佢會咁偏紫咯。咁我覺得即係買咗呢四支 decorative 嘅顏色，其實嗰個色差都幾嚴重。雖然佢出嚟嗰個 product 我覺得唔差嘅，即係佢呢個顏色係幾靚，亦都即係幾適合油泉紙啊，或者要畫一啲花紋都幾靚嘅。咁但係我係參考你個樽身去買噶嘛，咁就係有少少驚喜驚嚇咁樣咯。咁所以如果有機會大家可以見到有色板嘅話，先至買就會比較安心咯。但係我暫時行過幾間 Lotte-On 都好似係冇色板呢樣嘢嘅，你都有少少抽盲盒嘅 feel 去估佢係咩顏色啦。咁但係佢嗰個膠質咧，其實我覺得幾好嘅。佢比起 Daiso 嗰個係更加流質嘅。咁同埋呢個顏色咧，以呢個 Evergreen 為例啦，我油兔仔呢個底色嘅時候咧，其實佢油一層咧係做到一個透綠色嘅感覺，而你疊搽第二層嘅時候咧，佢又會出翻一個實色嘅 Evergreen。咁所以呢一點我係幾中意嘅，因為有時你想做唔同感覺咧，你可能要買兩支，即係一支係透色，一支實色噶嘛。咁佢反而一支可以做到晒呢兩嘢，同埋佢嗰個色膠嘅臭味都唔係好勁嘅，同 Daiso 嗰個差唔多啦。咁佢會比 Daiso 稍微個味重少少，咁但係我都覺得係一個可接受範圍嚟嘅。咁所以呢幾支色膠咧，佢個 product 我係幾滿意，咁但係就色差呢一點有少少扣分。28蚊我都覺得佢啲顏色幾靚喎，幾有興趣抽下盲盒。咁你都可以去試一下，我覺得唔係中伏 feel， 不過就唔係買緊我估嘅嘢咁樣咯。咁然後咧就嚟到呢兩支嘅功能膠啦。咁一支咧就係 Top Coat 啦，咁一支佢就叫 Top and Base。簡單嚟講，你可以就咁當佢係 base 啦。如果你最後搽完喺面，跟住抹走咗面嗰啲浮膠嘅話咧，其實你都可以真係當佢係 Top Coat 咁用嘅。咁但係如果有 Top Coat 呢樣嘢存在嘅話咧，油咗上去唔使再抹咁樣。咁我就覺得特別係我哋手殘黨啊嘛，咁梗係唔使抹係最好噶啦，所以我會當佢一支真係 base， 一支係 top。佢作為一支 base， 我又覺得佢中規中矩啦，冇乜特別嘅。咁但係呢支 top 咧，就如頭先油俾大家睇嘅時候咧，佢就同佢啲色膠一樣，都係好流質啦，好薄啦。咁你好輕易咧就可以油到一層薄薄地嘅面層。咁跟住亦都唔使點等，即係你搽完之後佢已經會流平咗，唔使即係等太耐，等嗰啲掃痕走噶啦。咁但係咧，因為佢好透薄啊嘛，咁我就覺得佢嗰個保護性咧係有少少低嘅。我之前試咗上手，應該2-3日度咧，我就開始見到我搽嗰個指甲油啲邊位咧有少少崩啦。不過都講翻，其實我自己嘅用手習慣都幾差嘅，我好中意刮嘢同埋搲嘢，即係我啲顏色膠會崩咧，係一啲都唔出奇。咁但係2-3日就已經開始見到崩咧，就我覺得係佢有少少流咯。因為如果係 Daiso 嗰支 Top Coat 嘅話咧，我都可以 keep 到5日度先見到嗰個情況嘅。咁所以如果你話以佢28蚊嚟講咧，我就絕對覺得 Daiso 嗰個 Top Coat 係完勝佢嘅。咁但係佢就真係好容易買到咯，即係 Daiso 直至到今時今日我都仲見有啲朋友話買唔到 Top Coat 啊，都真係好快俾人買晒咁樣。咁如果你真係揾唔到你想買佢嚟頂住檔先咧，我又覺得佢 OK 嘅，即係28蚊啫。咁但係隨住即係 Daiso 嗰個漿咧會越嚟越容易買到嘅話咧，我都係中意 Daiso 多啲咯。咁呢個就係上集嘅少少總結分享，咁希望都幫到大家啦。大家期待下集學畫剩翻呢兩個立體嘅造型啦。我哋下一集見，拜拜。